個射精嗰個 action 嗰個速度咧，就其實咧係通常好多嘅女性咧都係咧會講話，即係唔會有高潮，噴到好似係呢個即係fountain 咁樣。Hello， 歡迎收睇健康好人生頻道帶俾你嘅男男女女加點情趣，我係 Alison 侯家明。Hello， 我係 Kayman 李嘉敏。係，請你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逢星期四夜晚首播見嗱。我哋今日講嘅呢個話題咧，我相信好多朋友咧都當過一個目標，一個嘅追求，一個嘅剔剔，甚至乎咧係一個我係唔係成功嘅一個關鍵指標。我哋今日講嘅咧就係高潮啦。哇！高潮呢個 topic 咧，好引人入勝喎，真係。係㗎。係。咁但係好似正如你咁講咧，就係好多人就係即係以嗰個為目標，即係嗰個為成功嘅 KPI。係啊。咁樣咧就好大壓力啦。係啊。嗱，其實講下高潮究竟係咩一回事咧？我哋會睇多角度嘅分析。先講下究竟你有冇試過喺你高潮嘅時候留意過自己究竟個身體狀況有啲咩生理上嘅變化咧？可能少啲啊嚇，因為已經係即係千載難逢啦嘛，又 enjoy 緊佢啊！係啊。咁嗱男性嘅高潮咧就比較容易觀察到啦，咁咧即係以射精啊咁樣係為一個指標咁。咁但係其實咧好得意嘅就究竟真係喺個生理上邊發生咩事咧？即係我哋可以講下男性或者同埋女性啦嘅高潮啦。咁啊先講男性，男性其實點解會有呢個射精嘅呢個 action 咧？咁就係因為喺個高潮嘅時候咧，就係佢嗰個底盤骨咧嘅肌肉啦嚇，呢個即係輸精管啦嚇，咁同埋即係嗰個嘅精囊啦係即係收縮嚇，咁就所以就係有一個咁嘅射精嘅 action 咁樣樣。好啦，咁通常咧即係男性咧就嗰個高潮嘅時間係幾耐咧？就係5至22秒嚇。其實22秒都真係好 extreme 㗎啦，係啊，唔係個個都係咁㗎，千祈唔好追求。即係5秒嗰啲係都係呢個叫做目標管理下先。係啦，平均嘅嚇咁樣樣嚇，咁都係正常嘅咁。好啦，但係有人咧就真係咧去研究翻咧嗰個嘅速度究竟咧係點樣樣喎？咁原來咧即係嗰個射精嗰個 action 嗰個速度咧，就其實咧係28個 miles per hour 或者係45個 km per hour， 其實個速度都係快㗎，快㗎。尤其是即係所以點解咧會有個情況咧？即係譬如如果女性即係呢個喺個男性嗰度，即係一個口交，即係 oral sex 咁樣樣。其實好多女性咧就會係report 翻啦，就係唔中意嘅。咁即係其實因為如果喺個口裏邊咧係即係呢個射咗精啦嚇，其實咧好容易係因為個速度快嘅，同埋即係個空間咁窄，即係好多時候個女性會唔舒服嘅，有個衝擊力㗎嘛。係啊，會有個衝擊，同埋就係會變咗可能會就去咗個喉嚨嗰度嚇，咁其實會唔舒服嘅。咁呢個就係呢個就係點解好多女性都係會唔中意啦，咁包括就係亦都係個味道咯，同埋唔知點處理啦咁樣。咁又係，我相信有好多嘅男性啦，可能佢哋自己私底下都會講射程有幾遠啊咁嗰啲，我哋留翻睇下遲啲會唔會有啲非正式嘅統計可以分析一下先。嗱，咁我哋講下女性咯喎，知道男性嘅身體當下嗰一刻發生咩事之後，究竟女性點解男性會覺得女人嘅高潮係好多嘅咧？咁樣樣係因為佢哋睇得 A.P. 多咯，因為 A.P. 嗰啲畫面女性嘅高潮咧就係好鬼震撼噶嘛，又噴晒啊咁樣樣，又嗌到即係呢個癲咗咁樣樣。咁其實實情即係話女性高潮嘅時候個生理反應係發生咗啲咩咧？咁我諗即係首先第一樣嘢我觀察到個社會好少討論啦，同埋可能有時女性都未必知喎自己個身體係點樣樣。咁好啦，其實真係有啲咩反應咧咁樣樣嚇？咁啊包括咧就係個子宮啦，呢個即係陰道啦嚇，嗰個即係 even 係嗰個陰蒂咧都喺度收縮嘅。咁好啦，輕強啲嘅高潮咧就大約係3至5下。好啦，如果真係好 intense 嘅，即係好濃，好點樣講，好強烈嘅，係啦，咁就可以係去到即係10到12下嘅嚇，咁都犀利嘅。好啦，咁嗰個嘅即係成個時間咧係點樣樣咧？哇，都勁嘅喎，係咪啊？係啊，都可以係咧，即係由呢個13秒去到55秒喎，即係差唔多成分鐘。咁當然啦，因為點解咧？即係女性咧嘅高潮係可以唔單止一次嘅。
咁變咗佢係 multiple 嘅時候咧，即係佢連續嘅時候咧，係真係有一個咁樣嘅，即係記錄到咧嚇，係真係可以係55秒嘅咁樣樣。咁好啦，咁其他嘅反應係點樣樣咧？就包括咧就係個乳頭咧係會即係硬咗嘅，即係就等於好似係即係類似啦嚇個感覺就係話，即係當即係嗰個即係血液咧就係好充沛嘅時候，就好似即係個陰莖勃起咗咁所以會硬咗。好啦，咁另外咧就好得意嘅，就原來個陰道咧係會伸長咗嘅。嚇，同埋會擴大咗，喺上半部即係話即係近子宮嗰個地方，咁但係下半部咧又會緊咗嘅，咁所以甚至係有啲男性係會感覺到即係嗰個即係陰道咧就係包緊咗嗰個感覺嘅咁樣樣。好啦，有冇留意到咧？其實咧即係可能係喺一啲影片裏邊啦嚇，女性有高潮嘅時候咧，佢會擘大個嘴嘅喎。哦，咁好有畫面，咁好有畫面，係咪做戲先至會咁樣嘅咧？其實咧就真係有個咁嘅生理反應，因為嗰個血液咧就即係嗰個泵得好犀利，咁所以咧就係嗰個血壓會加速嘅。咁加速嘅時候咧，佢即係需要嗰個氧氣嚇，咁所以係不其然嘅。有時即係自己女性都自己唔覺得嘅，就係會個口會張開嘅咁樣。咁呢啲咧其實咧都係即係一個女性有高潮嘅時候嘅正常嘅生理反應嚇。咁但係咧就唔係一定嘅咧係咩咧？就係話 AV 成日呈現嘅嗰啲嘅呢個潮吹啊，或者係即係直情係噴到好似係呢個即係fountain 咁樣，好似噴泉式咁樣，係啦，喺度噴泉咁。咁呢個咧就我覺得係即係普通嘅女性咧就做唔到呢一個，即係做唔到呢個畫面啊咁樣樣。其實講到普通女性咧，我諗好多嘅 girlfriends 啊，好多嘅閨蜜咧都有傾偈嘅時候講過咧。當然唔係次次都可以有高潮啦，甚至乎嗰個比率都真係幾低下添㗎喎。係啊，即係嗱，基本上男性咧就除非有一啲障礙咧，就真係射唔到精。基本上每一次咧，即係正常嘅男性都會有高潮啦，嚇都會射到精啦咁樣樣嚇。咁但係女性咧就係10次有4次先會有高潮嘅，即係通常係咁。咁同埋咧就真係要去睇翻咧，就係話即係對方嗰個 partner 咧，究竟係咪即係一個新嘅對手啦？即係好得意，有一個研究就係睇翻，即係話訪問翻啲女性，去睇翻咧，原來咧通常係同一個即係個 partner 係即係第一次新嘅一個咁樣樣嘅呢個活動啦嘅時候咧，都通常好多嘅女性咧都係咧會講話即係唔會有高潮，只係4% 咧嘅女性咧就話即係第一次同嗰個 partner 咧有性行為嘅時候咧先會有高潮嘅咁樣樣。係咪因為第一次喺人哋面前除晒衫，可能對自己個身體都好着意，好在即係好緊張啊咁樣？呢個我諗係即係心理多過生理嘅影響嘅，即係可能好在意啦，同埋又好在意。哎呀，如果我好主動嘅時候，或者我好話俾佢聽，我想你點嘅時候，會唔會唔係好意思啊？即係對方又點睇我啊？咁樣樣。咁所以通常第一次咧都係冇高潮嘅喎，原來。咁但係太係啦。咁但係咧。如果嗰個女性嘅 partner 咧係一個即係佢好熟悉嘅 partner 嘅時候咧，嗰個嘅機會率咧就大大提升嘅，就68%咧，就即係會係有一個研究就係即係佢哋 report 嘅都會有咁樣嘅即係機率嘅咁樣樣嚇。咁呢個我諗就係即係好似你咁講，就係嗰個嘅心理咯，即係佢比較熟悉啲嘅時候，佢比較呢個即係可以開放啲嘅嚇，唔使咁多 concern 嘅時候，佢會比較容易 enjoy 嗰一場嘅性愛咯。嗱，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啦，不同嘅體位啦，都可能會影響到究竟男性同埋女性分別去到追求高潮當中嘅機率有幾多嘅增長啦。但係其實咧，原來上次講過咧話，男性最中意嗰3款咧係冇一個可以令到女性係容易獲得高潮嘅。係啊係啊，即係呢個都幾得意嚇。即係如果唔係呢啲研究咧，我哋真係未必知道咧女性嘅心聲。因為其實可能好少嘅男性嘅 partner 真係會會問你其實想我點，只係問我勁唔勁啊咁樣樣啫。首先點啊？係啊係啊，正唔正？一嚟就正問正唔正添，你都冇機會講唔正。係啊係啊，咁樣樣。咁所以咧我哋睇翻咧就係基本上嗰3樣嘢咧，女性係直情係 report 係話嗰樣嘢完全唔會令佢有高潮。我哋再數下，譬如講 oral sex，
嗱，如果係一個女性 perform 喺男性嗰度，基本上佢係冇刺激嘅，即係個女性係冇刺激嘅。享受嗰個係男性嘅咁樣樣，咁所以我會覺得嗱，性愛咧有時唔係淨係話即係喺人哋身上攞晒自己嘅滿足噶嘛，咁其實都係要雙向嘅。咁譬如果係咁嘅話，口交可唔可以係即係有來有往啊咁樣樣嚇？咁呢個第一樣嘢啦，咁第二樣嘢 doggy style 基本上係個數據話到俾我哋知咧，就係基本上大部分嘅女性都講 doggy style。其實係即係好難令佢哋有高潮，尤其是係當個男性係喺後邊企喺度嘅時候。因為其實可以即係想像得到嘅，即係基本上個距離又好遠啦嚇，咁又唔會有好多大家身高距離啦，我諗係啊，冇錯嚇，咁又唔會話好有接觸啦咁樣樣嚇，咁所以其實如果真係 doggy style，但係呢樣嘢咧。就男性中意噶嘛，男性 top 3噶嘛。好啦，咁會唔會可以有時變通下？即係如果真係個男性又中意 doggy style 嘅時候，即係我諗大家跪喺度會好啲嘅。跪喺度嘅時候，變咗你又親密啲，同埋你隻手又可以係即係撫摸一下即係女性嘅一啲敏感嘅部位。咁起碼令到佢都感覺到即係我都有同步地享受啊咁樣樣嚇。好啦，第三個係收視式啦，男上女下咧，就好大部分嘅女性咧都係講話即係唔會有高潮，因為點解咧？我哋睇翻個數據咧就係講緊呢個女性咧係純粹因為陰道嘅刺激而有高潮咧，只不過係18.4%嘅啫，即係其餘嘅咧係需要有陰蒂嘅刺激嚇，先會係令到女性咧係達至高潮嘅。咁但係我哋睇翻譬如收視式咧，收視式咧就基本上係即係係個陰道嘅刺激多過陰蒂嘅刺激。咁所以咧喺呢度咧，即係喺個 therapy 裏邊咧，其實就係有一個情況都會係咁樣樣係建議俾 couples 嘅咁樣樣，即係話如果個男性話即係話我淨係中意，或者係我覺得即係成場性愛冇男上女下，好似唔係好完整喎，咁樣樣嚇，咁好，咁可以點樣做咧？咁就係一個 CAT 嘅方法，叫做 coital alignment 嘅一個 treatment。好啦 ，coital alignment treatment 係咩咧？就係嗰個性愛姿勢咧嘅 alignment，即係對齊嘅一個即係方法嚇。咁就係即係咧會建議咧就係如果用男上女下咧嘅姿勢嘅時候咧，男性同埋女性嘅恥骨咧就對齊。咁變咗咧，個男士就唔係淨係咧，即係瞓喺度咁樣樣摩擦，係啦嚇，而係咧佢基本上咧就係佢都要撐起，好似做瑜伽嘅呢個 Cobra 嘅嗰個即係式子咁樣樣，輕輕咬一咬腰向上，係啦，咁變咗咧，你其實個壓力咧就係個恥骨對恥骨嘅時候咧，當即係男性去喐動嘅時候咧，其實基本上就係話除咗嗰個呢個陰道咧嘅刺激之外咧，其實佢都會摩擦到或者刺激到咧嗰個嘅陰蒂，咁就會容易令到女性咧就係有一個咁樣嘅即係起碼即係性歡愉啦嚇，咁或者係甚至係有一個即係高潮嘅。嗱，有啲女性咧就好犀利嘅，除咗佢自己搞得掂之外咧，亦都佢可以話俾你知，可能佢一嚟經驗夠豐富啦，又或者係佢好清楚自己想要啲咩嘢啦。從佢哋嘅心聲當中揾唔揾到啲 tips 又可以俾我哋嘅觀眾睇一睇咧？好啦，有一個 study 真係好犀利嚇，咁樣咧就係涉及到咧就係24,000個女性。咁好啦，咁當中咧有啲女性就話我差唔多幾乎咧每一次都會有高潮㗎咁樣樣。咁開心！我唔知嗰啲研究人員咧係純粹係因為學術咧嘅研究，定係自己咧？係咯，會覺得好想偷下師咁。係啊，點樣？咁佢列咗好多嘅即係items 出嚟嘅咁就發覺就係呢啲女性咧，佢會係點樣樣咧嚇？咁第一，佢會好主動喺床上講俾對方聽，我想你點。呢個都好緊要，因為咧我哋即係之前啱啱講嘅就係18.4% 嘅女性先係咧即係藉住陰道先有呢個高潮嚇，即係其他嘅女性咧基本上係需要陰蒂嘅刺激嘅。咁首先我覺得自己要知道自己究竟係一個即係陰道嘅達到高潮嘅人啦，定係即係陰蒂嘅呢個即係達到高潮嘅人啦咁樣。呢個你要自己知啦咁。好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話佢哋會係俾好多咧嘅讚美嘅説話咧，
嗰個或者讚美嘅 feedback 應該咁樣講，俾個 partner，即係佢做得啱嘅時候，佢做得佢舒服嘅時候咧，佢會講翻個 partner 聽，即係呢樣嘢啱我咁樣樣，咁都緊要嘅其實。係啊，咁呢個係第二樣嘢啦，同埋第三樣嘢咧，佢係好願意咧同個 partner 一齊去試一啲新嘅體位嘅。咁我覺得新鮮感都緊要啦。咁亦都好，即係咧，經常咧會同個 partner 咧自己主動去 flirt 下佢啊，做下啲 sex talk 啊。咁或者係即係有幾副戰衣啊，即係食完飯咁樣會自己主動着住自己去洗碗啊咁啊。都係嗱，其實廚房都係一個可以考慮嘅，只要冇即係小朋友喺周圍嘅時候咁樣。咁其實即係呢一類咧，就係佢哋會去，即係你睇得到佢會好主動自己想知道自己做乜嘅。咁當然啦，啲 partner 都要識做嘅。咁發現咧就係佢哋咧都話嗰啲 partner 咧通常咧就喺個性愛裏邊咧都會首先第一樣嘢 deep kissing 就真係 French kiss。哇！呢個好緊要，呢個可能好多時係男性忽略咗嘅。即係覺得一有性慾就即係最緊要個氣慾咁。咁但係女性唔係嘅，即係女性係要有愛意嘅，要感受到個愛意同埋個前戲好緊要。deep kissing 喎，即係唔係即係就咁樣，唔係淨係兩片唇咁樣掂下啫喎。唔係嗰啲咁樣樣，咁就呢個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咧就係通常個 partner 咧都會願意俾個 oral sex 佢嘅，即係佢都會願意係令到個女性去享受呢一樣嘢嘅。咁都緊要嘅同埋個 partner 會做好多咧嘅愛撫嘅動作嘅咁樣樣咁呢個其實我諗喺個前戲裏邊咧都要係大家可以留意翻啦咁樣樣。咁樣同我哋之前好多集當中分析過點樣樣去一齊達到呢一個情趣嘅目標好一致喎。係啊，冇錯啊。咁今晚有冇情趣靠晒你啦。有啲咩問題可以 email 俾我哋又得，或者係 WhatsApp 俾我哋都可以㗎。下集再見啦，拜拜。喂，睇完片唔好走住啊！記得要訂閱我哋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健康同埋養生資訊，陪大家追求健康，享受精彩人生。